出生鬼口水啦，同埋嗰啲嘢，我哋有冇即係冇乜位啦，真係唔嘥時間啦，咁樣開始啦。首先咧，鬼口水咧4蚊嘅細罌啦，有大罌嘅，大罌6蚊啦，你要大罌先WhatsApp show俾你睇啦，咁樣可以 sell sketch 啦。咁樣呢個嘅 best school 嗰啲啦，full size class defect 嗰啲48蚊啦，48。呢個都係 full size class 嗰啲，後面都係 full size class 嘅，咁我唔想攞出嚟啦。你要睇翻之前啲片啦，48啦都係而家。唔係，算啦講。三個冬甩咧買翻嚟咧，唔知45定係50蚊啦，好似俾人呃咗咁樣咯。不過是但啦。咁咧呢個我而家收翻咗38蚊一個，38蚊一個，95蚊一 set 啦。咁你自己計下咧，平咗幾多俾你？平咗20幾蚊啦，冇記錯嘅話。跟住呢個 set page 啦，咁咧我係未開過啦，全新嘅。咁呢個點點咧咩嚟嘅咧？就應該係呢個 brushing 咧，長期黐住佢啦，係啊。咁我冇攞過出嚟嘅，咁啊全新嘅啦。咁呢個收翻咗80蚊啦，80。跟住呢個 Tony Star 啦 ，Soft Sketch 啦，實嗰啲嘢啦，呢個收翻咗58啦，依家。呢個巴巴 pop 啦，咁側邊咧兩邊都有 crest 嗰啲嘢嘅。咁呢個咧就收翻320蚊啦。跟住呢一個 Sketch set 啦，10蚊嘅啫。跟住呢一個嘅花眼仔啦，個 defect 嗰啲啦，你見到啦都。咁依家收翻70蚊啦，70蚊啦 ，Dyson。跟住呢一隻 Mary 媽媽嘅黑燈啦，咁呢個35啦，後面咧有送咗啲嘢嘅，係啦，加少少嘢落去啦。咁跟住有呢一個學童色啦，學童色。咁呢度咧呢啲係 full size class 嗰啲嘢噶啦，後面都有啦，有 license 乜都有齊啦。咁呢個細媽都係啦，細媽咧側邊呢啲咧都有 class 啦，WhatsApp 再 show 俾你都冇問題啦。但係千祈就唔好話喺 WhatsApp 嗰度 show 咗俾你睇，跟住你先話考慮要唔要啦。我呢啲全部都唔會覆噶啦，淨係。係啦，咁咧part 1就 send 到嚟呢度先啦，會有part 2嘅，咁希望你哋幫手 check 啦，拜拜。